依家我哋呢個山居兒童協會咧嘅由來啊，講下呢個香港係歷史啊，香港山居兒童啊。因為咧，我哋呢個咧就由呢個麵包開始嘅。我哋一搭香港嘅飛機去俄羅斯航空公司去俄羅斯去莫斯科嗰陣咧，咁我哋有一個麵包喺度，咁咧咁我就留翻最尾先食啊，諗住咁，但係咧個空姐就突然間攞咗，即係佢想收咗啲嘢，咁我咧就同佢發生，就同佢發生少少爭執。一搶翻佢個麵包啊！我要咁咧所以咧好似啲山居兒童冇嘢食咁樣，咁咧就有呢個山居兒童嘅協會就成立咗啦，就差唔多係七日之前8日之前。冇揾晒尊嚴喎，呢個嚇，為咗麵包。套係咁噶啦。好啦，升級咗做豪華餐。升級咗嘢，今次咧就有呢個荷蘭嘅呢個三文魚子啊。咁我哋睇開先，1、2、3。哇！荷蘭三文魚子嚟啦！哇，幾好，閃光啊，快過。攞去搽麵包啊！係啊，撈飯食都掂喎。因為我撈飯食會變咗做熟咗喎。好啦，咁我哋食嘢先。搽麵包先啦。好，搽麵包先。山區豪華麵包，香港山區豪華麵包。